哇！今日見到一個南瓜嘅裝飾，大家見到未？所以影咗先，我陣間先再行埋去再影過。見唔見到？嗱，呢個節日咧，小朋友係至中意㗎啦。嗱，有啲鹿啦，呢度又有啲得意嘅圖案啦。大家見唔見到？嗱，我轉頭再影過。啊，大家原來有名見唔到啊？呢個鹿都有名嘅喎，呢馬定鹿咧？你話俾我知，呢隻係什麼東西咧？嗱，佢哋連啤啤都有嘅，佢哋當呢個一個節日，小朋友係最中意。我諗除咗係聖誕節啦，食火雞之外咧，南瓜，跟住又到感恩節，南瓜批，跟住嚟嘅節日，大家見到未？所以話小朋友至愛節日就係咁，就係呢啲情況啦。南瓜有一玩，因為佢可以挑黑，我嚟做即係始終個燈籠可以挑空裏邊嘅嘢，我嚟做一個燈飾裝飾。啊，雖然唔係什麼好有型嘅嘢，但係都叫做心機。你要砌咁多南瓜都係嘢㗎，你唔好話好容易砌啊！呢個有，誒，再啱嚟就冇聲啦。哦，行埋嚟就冇聲。啊，有翻聲啦，好啦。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咧啲聲？嚟嘅？係啦，啲裝飾冇聲咧，冇咁過癮啊！差少少，感覺唔係十分之 very good，不過都健康咯，影埋啦。嗱，OK，大家見到未？係咪影埋少少啦？真係唔喐，好似一個冇嘢咁嘅感覺。可能我早嚟咗啊，因為喺附近嚟睇睇，因為我睇新聞嘅。咁啊，我早到咗，所以就冇到種氣氛。冇辦法，呢隻眼好似喐少少喎。係啊，等我睇下可唔可以用呢隻眼先。大家見唔見到啊？真係見唔到，因為太黑。冇辦法，個頭又唔喐，有啲悶嘅。係咯，冇辦法啦，照影啦。呢邊度就第二邊啦，影咗兩隻奇離怪。係啊，突然間諗到個名啫。好啦，係咁先。啊，聽聞呢一個最出名嘅呢度，好啦，終於見到啦，影咗佢先。我理冇理。跟小朋友幾開心，幾着樣。好，呢對隔離屋，啊。大家見唔見到？放大少少啦。西方嘅節日係開心節日，不同文化有不同嘅意義嗱。大家見到嘛？有幾多影幾多啦，佢呢度係太陽落山嘅景色啫。今年可能嘅經濟環境會唔會唔係咁好，所以好多人都冇做到呢啲裝飾。好啦，係咁先啦。剛剛開車經過一個住宅門口，原來我哋今日專登有一個叫做萬聖節嘅鬼屋。
嗱，呢啲就係佢嘅規矩啦。大家見唔見到？都好啱嘅，規矩多啲，唔好俾嗰啲人亂咁嚟。嗱，或者我直接影個歐陸俾你睇下啦，大家。就咁啫，而家睇到呢一棟天光，咁我唔喐住啦，我預備離開啦，係咁先。覺得呢一家嘅Halloween好得意，啊有笑個南瓜，呢幅好吸引小朋友，好得意，好似聖誕節咁嘅款，所以都。嗱，變咗聖誕燈添，見到未？啲聖誕燈款，影埋啦。嗱，好啦，係咁先。嗱，盡量影少少嗰個外圍睇下啦。嗱，佢裏邊已經有少少設計落去，今日先開始7至9。嗱，好啦，係咁。見到有啲咁嘅裝飾，所以嚟睇睇先。OK， 嗱，大家睇唔睇到？ Hello， 呢度見唔見到？哇！呢間都幾有心機喎，整到。好啦，試下先。哦，有燈，你見唔見到？嗱，係啊，呢個都好吸睛啊，叫做嗱。 步步疑雲呢啲叫做步步驚心。呢一檔都係有心機嘅，啲人整到。嗱，大家見到未？樓上都有。 呢個豬豬添，見唔見到？好啦，而家試下入條隧道先。哇哦！Hi。嗱，大家見唔見到呢度？ 做得好精緻，
見到，不過要慢慢行呢度。哇！而家呢度好多好多霧啦，好多煙啊！唉，no problem. Okay, you go ahead. 哦，嗰度有個算啦，冇開燈啦，都睇唔到佢嗰度有少少嘅報紙。唔好破壞氣氛，所以我唔敢開閃燈。Thank you。係黑嘅，所以慢慢行，唔好咁急。我呢度就未開燈先，係啦。我呢度土地嚟嘅 ，OK。哦。哦 ，OK， 咁啊，閂燈先呢度。嗱，呢個效果啦。大家驚唔驚？後期製作。大家見唔見到？好啦，咁我呢度完成咗啦。Hi。公仔會慢慢喐嘅。睇埋少少。哦，而家可以入邊影多下先得。頭先嗰度入邊影唔到佢。Hi。
啲就係佢工具啦。嗱，嗰度好多燈，煙霧瀰漫，呢度緊張啲嘅氣氛。咁我裝一裝裏邊間屋點嘅款咧？我而家啲人仲繼續佈置緊喺度，整多啲燈喺度。哦，俾你嚇到我啦！真呢次，再嚟個，哦 scaring me。好，整多次。哎呀，唔得，好蒙。整多次。One more time。佢當然有個 sensor， 突然間唔喐，哦 ，OK， 原來拍一拍佢先喐嘅。而家我明啦，試下先。你啊？I know, I know. Ooh, skiing.哦，屋裏邊應該冇嘢啦，咁就冇人屋裏邊嘅嘢啦。係。好啦，呢度完啦，差唔多。呢度會唔會係炆牛腩咧？定炆人腩咧？哦，而家呢啲多好多啦，呢度。哇！而家好精彩，呢啲煙霧瀰漫。Hi. Yeah, you too. Thank you. Oh. Oh. Hi. Hi.
Go, go. This real. Is it real? Yes. Believe me, this real. The people. It's real people. Yes. This yeah, this not a machine. It's real. Yes, I'm real. See? That's why I want you go and expect what you expected. Yeah. But he is good. Yeah. It's still like something like the machine, you know? Emotion. Yeah, the emotion is something like machine. Yeah. Yeah. I was like, I can't tell. Because I know. It does have a little port. Very nice. Yeah. Very beautiful. Thank you so much. You're welcome. 好啦，呢度差唔多完啦。